好聲好氣同你講啫，我理閪你好唔好聲好氣啊？唔該晒啊，哥。睇你老母，唔該晒啊，唔該晒。走啦！唔該晒，不知所謂你個撚樣，唔該晒，搞撚到後邊，收撚到周處馬落街，快走啊！唔該晒。巴士司機全程一粒粗口都冇講過噶，耐心解釋之餘，仲係咁話唔該晒，只能夠講揾食艱難啊！下屆九巴傑出車長選舉，佢應該要攞獎啦。之但係呢一單嘢究竟誰對誰錯呢？睇翻 Google 街景啊，原來咁啱都影到，之前都有貨車喺度 double park 落尾板嘅，就知道呢個情況係幾咁平常。根據條片啦，當時塊尾板喺聯明興工業大廈門口對出嗰度打開，大約就係呢個位啦。如果慢線真係有部車泊咗喺度，咁一部11.2米長嘅巴士回軚嗰下，真係有機會鏟上快線嘅尾板嘅噃。況且架貨車喺條快線放塊尾板落貨，點講都係架貨車唔啱噶啦。